上個星期我哋透過但以理書第1至第6章咧，就學習到咧，哇！但以理好成功。咁啊，但以理點解咁成功咧？啊，2026年係啦，係咁樣咧。但以理好成功，點解啊？就係因為佢裏邊有一個美好嘅靈性。咁啊，跟住我哋又學到咧，就話其實我哋今日咧，每一個基督徒喺新約裏邊嘅基督徒咧，我哋咧都有一個美好嘅靈性，而且嗰個美好嘅靈性仲美過仲靚過但以理嗰個啊，因為我哋裏邊嗰個咧係神俾我哋嘅新靈，同埋咧聖靈住喺我哋裏邊。咁所以咧如果我哋想2026年咧成為我哋人生裏邊最好嘅一年咧，就係要讓我哋裏邊嗰個新靈咧係活咗出嚟。今日咧我哋就會繼續講，就係繼續講我哋點樣可以令我哋裏邊嗰個新靈咧能夠活出嚟。咁我記得咧，我讀小學嘅時候咧係一個基督教學校啦。咁啊，每年第一日嘅主日崇拜，新年嘅第一次主日崇拜咧，咁啊校長咧都會講道嘅。咁佢會攞個紙板公仔，都幾大個，咁大個紙板公仔。咁樣咧而家唔興嘅啦。我哋細個嗰陣時咧，有啲紙公仔咧，你有冇玩過啊？紙公仔跟住有啲衫咧，嗰啲紙衫切落去好 cheap 嘅。你而家嗰啲係好靚噶嘛。我哋一個紙板公仔，跟住咧有啲紙嘅衫同佢換衫咁樣。咁樣年紀大嗰啲就會知噶啦。咁樣咁我哋會即係嗰陣時嘅校長咧就會攞咁嘅紙板公仔，大嘅紙板公仔，跟住咧就你會見到呢個紙板公仔咧就着住一件好污糟嘅衫。咁跟住咧佢話新年啦，咁我哋咧就要脫去舊人，穿上新人。咁啊將呢個污糟衫咧就拎走，擺件乾淨衫落去。好乾淨啦咁樣。咁我就年年都聽校長講嘅，因為年年校長都係講嗰啲嘢，咁我覺得個公仔都幾得意，但係咧都唔係好知校長其實佢意思係啲咩咁樣。咁唔知你咧，你知唔知道脫去舊人穿上新人係咩嘅意思咧？咁樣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脫去舊人穿上新人對一個基督徒嚟講有幾重要咧？嗱，喺回答呢幾個問題之前咧，我想大家同大家玩個遊戲。咁啊，下張。咁我想大家咧估下相片中嘅人咧係屬於邊個國家嘅？1日本，2荷蘭，3阿拉伯好多個國家嘅喎。中東沙地阿拉伯就冇咁肯定喎。第4個嘅咧？非洲好多個國家嘅喎，非洲一個州嚟嘅喎，咩國家？響亞係啦。嗱，咁所以同呢個遊戲裏邊好簡單，我哋會睇到咧，原來咧我哋穿着住啲乜嘢嘢嘅時候咧，係可以幫助人哋去睇到、明白、了解究竟我哋係咩人。而有陣時咧，我哋嘅穿着咧，可能係好清楚嘅。我哋一穿着起上嚟嘅時候咧，咁我哋就知人就知道你就係咁嘅國家嘅人㗎啦。咁但係有陣時咧就會穿着咗嘅時候咧，都會係中東啦，因為中東其實好多個國家都係咁樣着㗎嘛，咁樣非洲啦，咁但係其實非洲國家都可以係咁樣㗎咁樣。咁所以有陣時咧我哋嘅穿着咧可以好清晰咁讓人哋知道我哋係咩人，但係有陣時咧我哋衣着咧就可能係較為會含糊嘅咁樣。嗱，我哋每一個都係基督徒啊。咁我哋基督徒就係天國嘅子民啦，咁樣。咁大家覺得我哋要穿着啲乜嘢嘢咧，先至能夠令到人一見到你就話基督徒，基督徒，好似係基督徒，好似係一個好人啊。究竟我哋要穿着啲咩嘢咧？其他人一望到我哋嘅時候咧，就知道我哋係天國嘅子民。或者我哋先讀到經文下章，唔該。我一齊讀到呢個經文係：行事為人要端正，好像行在白晝，不可荒宴醉酒，不可好色邪蕩，不可爭競嫉妒，總要披戴主耶穌基督，不要為肉體安排去放縱私慾。你們受洗歸入基督的，都是披戴基督了。就要脫去你們從前行為上的舊人，這舊人是因私慾的迷惑漸漸變壞的。又要將你們的心志改換一新，並且穿上新人。
這新人是照着神的形象做的，有真理的仁義和聖潔。嗱，喺呢三段經文裏邊咧，第一段經文係講緊就係話，如果你睇前少少嘅時候，保羅就講到話而家黑夜已深，白晝已經快嚟啦，主耶穌好快就會翻嚟噶啦。咁所以咧，我哋要點樣啊？喂，醒醒定定啦！我哋行事為人要端正啊！好似咧唔好諗住而家夜已深冇人睇到你，你又做埋啲污糟邋遢嘅嘢，咁樣咧好似行喺白晝裏邊，唔可以咧荒宴醉酒、好色邪蕩、不爭競嫉妒咁樣。唔做呢啲咁嘅壞事，要做咩話？總要披戴基督。披戴咧原文呢度見到披戴同穿上啦，咁其實原文係同一個字嚟嘅。英文咧佢譯做 put on， 其實嗰個意思咧我聽唔到你講乜。披戴衣服咁樣係啦，可以衣服咁樣咧着上去咁解。咁樣咧就你會睇到咧喺呢三段經文裏邊嘅披戴同埋穿上嘅意思都好似着衫咁樣着住。咁所以咧第一段經文係講緊就係話我哋唔好主好快就再嚟㗎啦咁樣。所以咧唔好再去懶散啦，唔好再做啲壞事啦。我哋要着住基督將耶穌基督好似衫咁樣着上嚟咁樣。咁第二段經文咧講到咧，如果你喺前少少嚟講到話，我哋係因為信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我哋係得救嘅咁樣。咁當我哋信咗耶穌，我哋得救嘅時候咧，神咧就將我哋浸入去基督裏邊，成為基督嘅一部分。咁我哋咧受洗嗰日基督嗱，如果你睇翻呢個經文，我以前都講過，我呢度講緊嗰個好多時候我哋當咗係水禮嚇。咁其實咧就我哋唔係淨係水禮嘅時候歸入基督嘅，我哋信耶穌嘅時候咧，神就將我哋浸入去基督裏邊。基督我哋同基督係同釘十字架、同死、同埋葬、同復活。咁所以我哋決志信主嘅時候，唔使等浸禮嘅時候，神已經咧喺靈裏邊將我哋連於基督，同基督同死同埋葬。咁喺嗰刻咧，我哋就係披戴住基督，我哋就係着住咗基督，基督好似衫咁樣咧着住咗。咁而第三段經文，其實今日我哋主要就係睇第三段嘅經文。咁第三段經文係講到就係話，佢前文其實係講緊神所賜嘅有使徒、先知、傳福音、教師同牧師，係講緊神咧，耶穌基督臨升天之前咧，係賜下咗五重職事，賜下咗五重職事咧，係幫啲教會嘅弟兄姊妹去成長，而教會弟兄姊妹喺教會裏邊咧就係互為肢體跟住咧各按其職，咁嘅時候咧，佢哋個別又得到成長，教會亦都得到成長。咁跟住咧，佢再落嚟啦。講完嗰度，佢話所以咧，你就要點樣就要脫去行為上邊嘅舊人，跟住咧就要穿上新人。咁跟住咧就係要講穿上新人啦咁樣。咁所以呢度係講緊，同樣係講緊我哋要咧將我哋一個新嘅人咧，好似衫咁樣着上去。咩叫新嘅人咧？我哋點樣去着上好似衫咁樣着上去咧？我哋點樣可以將基督着上我哋嘅身上邊咧？咁樣樣今日我哋就會睇睇呢幾個問題。咁但係咧，就回應翻先前嗰個問題究竟我哋要做啲咩嘢，或者我哋要穿着啲咩嘢，其他嘅人先可以一睇我哋就知道我哋係天國嘅子民咧咁樣。咁答案咧，根據呢啲經文，我哋要穿着咩啊？穿着基督，穿着咩啊？穿着新人。我哋將新人將基督咧披戴喺我哋身上邊，以至人哋一望到我哋嘅時候咧，就望到基督；一望到我哋嘅時候，就望到我哋嗰個新人。下張唔該。個問題就係話，我哋作為一個信徒，我要做啲咩嘢去披戴基督呢？我要點樣去穿上新人呢？咁樣我哋讀一讀今日下邊嘅經文，唔該。所以我說，且在主裏確實地說，你們行事不要再像外邦人存虛妄的心行事，他們心地昏昧，與神所賜的生命隔絕了，都因自己無知，心裏剛硬，良心既然喪盡，就放縱私欲，貪行種種的污穢。你們學了基督，卻不是這樣。如果你們聽過他的道，領了他的教，學了他的真理，就要脫去你們從前行為上的舊人。這舊人是因私欲的迷惑，漸漸變壞的。又要將你們的心志改換一新，並且穿上新人。這新人是照着神的形象做的，有真理的仁義和聖潔。好，我哋點樣可以去穿上新人呢？如果我哋按照呢個經文呢，我哋可以話我哋要做三樣嘢。第一樣嘢呢，我哋就要係脫去從前行為上邊嘅舊人。
第二樣嘢咧，我哋就要心志更新。第三樣嘢咧就係穿上新人。究竟呢三樣嘢係啲咩嘢嚟嘅咧？咁樣嗱，你喺個經文裏邊，你睇到咧係保羅命令啲信徒要點樣啊？唔好再似嗰啲外邦人，唔好再似嗰啲唔信耶穌基督嘅人一樣。嗰啲人係點樣㗎？佢哋心裏邊剛硬，佢哋咧唔明白，佢哋無知。佢哋無知咧唔係對世界無知喎，佢對神嘅事去無知。結果咧，佢哋就同神嗰個性情咧係冇關係，神賜嗰個生命冇關係。保羅命令啲信徒咧就話：你哋唔好似呢啲非信徒一樣咁樣去任意妄為，你哋要脱去你從前行為上邊嘅舊人，跟住咧心志更新，穿上新人。嗱，喺呢段經文裏邊咧，有幾個字我都想同大家一齊睇睇嘅咁樣。第一個字保羅話：你哋唔好再像，不要再像外邦人。咁啊，換句話講，不要再像，咁即是佢以前似唔似啊？似啦嚇。咁即係未信耶穌之前咧，其實我哋個個都好似啲外邦人咁樣。咁咧外邦人係點樣㗎？頭先我講過啦，就係咧良心喪盡咁啊。良心喪盡係咩意思咧？其實原文係一隻字嚟嘅。如果你睇英文咧，佢就 lose feeling， 冇晒感覺。咁啊有啲啦 lose feeling of shame， 冇晒羞恥嘅感覺。咁啊中文譯做良心喪盡。喂，佢意思係咩嘢？就話呢啲外邦人咧，因為佢個心好硬，跟住咧佢哋係敵擋神啊。咁跟住之後點樣啊？咁跟住就去對神嘅嘢就無知，結果就冇生命。咁啊點樣去表現呢一種咁樣嘅心硬啊無知出嚟咧？佢哋就係其中一樣嘢就係良心喪盡，佢哋冇感覺。對咩冇感覺啊？對罪從罪而嚟嘅羞恥冇感覺嚇。佢做咗啲壞事，習慣晒啦，佢唔覺得羞恥。佢唔覺得自己有問題，佢好自私，但係佢唔覺得自己自私，佢會覺得人不為己，天誅地滅。佢唔會覺得咁樣係羞恥嘅，佢只係覺得我係愛自己。佢好中意亂發脾氣，佢唔覺得亂發脾氣有咩嘅問題，佢淨係覺得喂，我俾人激親，我都係受害者嚟嘅喎，你估我想㗎？我俾佢激親，我咁發脾氣嘅時候，我死幾多細胞啊？喪盡良心喪盡嘅意思係佢已經冇晒嗰種嘅感覺。咩嘅感覺啊？係因為罪而嚟嘅羞恥嘅感覺。佢唔覺得羞恥啦，已經。外邦人放縱私欲，放縱咧原文嗰個意思咧就係放手、放棄、背叛，總之俾咗你，我唔要啦咁樣啊。咁跟住咧，佢放棄晒去控制啲咩啊？私欲原文嗰個意思咧，就係話從感官而嚟嘅一啲嘅快感，一啲嘅享樂。咁啊，放縱私欲個意思即是係咩嘢咧？就係話佢將佢嗰個生命嘅主權放手，交俾咩啊？交俾感官。咩叫感官啊？視覺、味覺、嗅覺、聽覺、觸覺。佢讓佢嘅感覺帶住佢嘅人走，佢覺得好咁咪做咯，覺得唔好咪唔做咯，覺得想鬧佢咪鬧佢啦，最多鬧完佢道歉啫咁樣。佢覺得點做就點做，想做就去做。感官帶住佢去走，神嘅話語冇位置，感官話晒事。保羅話未信耶穌之前，信徒好多信徒都係咁樣嘅。咁未信耶穌係咁樣嘅，正常明白。但係信咗耶穌之後點樣啊？佢話你唔好再係咁樣啦。如果你睇翻呢個經文嘅時候咧，一開始嘅時候保羅話我說。我話俾你聽，唔好咁樣做。跟住佢話，我說且要確實地說，我話俾你聽，唔好咁做。我好肯定咁話俾你聽，唔好咁做。跟住你睇清楚個經文，佢話我說且要在主裏邊確實地說，即是話我話俾你聽，唔好咁做。我好肯定咁話俾你聽，唔好做。我喺神裏邊話俾你聽，唔好做。所以你會睇到咧。
保羅用呢個咁樣嘅寫法、咁樣嘅講法嘅時候，其實佢係強調緊，佢講俾弟兄姊妹聽嗰啲頭先我講嗰三樣嘢，出去救人，跟住心意更新、心志更新同埋穿上新型，唔係一個提議嚟嘅，係佢話俾我哋聽，確實話俾我哋聽，喺主裏邊確實話俾我哋聽，係一個命令嚟嘅。所以咧，我哋今日再落去睇嘅嘢，願意弟兄姊妹，我哋就找緊呢個唔係係咯，基督徒 is nice to have 咁啊，好啊，幾好啊咁樣，咁啊係啦，基督徒做好人係啱嘅咁樣，唔係啊，保羅話俾我聽，佢咁樣講俾你聽，確實咁話俾你聽，喺主裏邊確實咁話俾我哋聽，呢個係一個命令。聽到呢度嘅時候咧，我見到弟兄姊妹咧面色一沉，心裏邊實咗，哇，好大壓力啊咁樣，都唔似 Pastor Evan 平時講到呢度嘅咁樣，唔使緊張，冇壓力嘅。點解啊？因為如果你留心咁樣睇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聽錯咗嘅。我哋成日都講話處理舊人穿上新人啊嘛，係咪啊？成日都講處理舊人穿上新人嘅。咁但係如果你睇翻清楚啲咧，保羅咧其實係咪叫我哋處理舊人啊？唔係嘅喎，唔係嘅喎，卡文就點頭啦。醒目我睇到，喂，保羅唔係叫我哋處理舊人嘅喎，保羅係叫我哋處理咩啊？從前行為上邊嘅救人嘅喎，咁樣，哇！呢個就係 good news 啦。嗱，如果你叫你脱去救人咧，就好大鑊嘅。脱去從前行為上邊嘅救人咧，就好簡單嘅咁樣。點解咧咁樣？嗱，或者我哋睇一睇啲經文咧，我哋就知道點解。我哋讀一讀下邊嘅經文，唔該。不要彼此說謊，因你們已經脱去舊人和舊人的行為，穿上了新人。這新人在知識上漸漸更新，漸如做他主的形象。因為我知道我們的舊人和他同釘十字架，使罪身滅絕，叫我們不再作罪的奴僕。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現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裏面活着。並且我如今在肉身活着，是因信神的兒子而活。他是愛我，為我捨己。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脱去舊人咧，同脱去舊人，從前舊人從前行為上面嘅舊人，兩件唔同嘅事嚟嘅喎。因為我哋睇翻呢個經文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一段、兩段、三段、四段嘅經文。可能佢用唔同嘅字，但係你嘅帶出嘅意思都係同樣嘅嘢，都係講緊有啲嘢已經發生咗，有啲嘢已經發生咗。第一段經文講到咧就係話，你哋已經脱去舊人同埋舊人嘅行為，我哋脱去咗嘅咯喎，原來已經脱去咗嘅咯喎咁樣。今日第二段經文嘅話，我哋嘅舊人已經點樣啊？與基督同釘十字架，又係已經嘅咯喎。第三段經文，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即係換句話講，舊我死咗嘅咯，釘咗十字架，埋葬咗嘅咯喎咁樣。第三段經文，我哋新造嘅人，舊事過都變成新的了啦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你睇呢啲經文嘅，你會睇到咧就係話，舊人已經死咗，舊人已經釘咗十字架。舊人已經脫去，舊事已經過去啦咁樣。咁而呢所有嗰啲事情咧，已經成就咗，但係咧係邊個成就㗎？天父成就，係啦，Isaac啱喎。原來咧，當我哋信耶穌嘅時候咧，天父成就晒呢啲咁樣嘅事情㗎啦。即係天父咧即係，所以我哋唔好再信撒旦講嘅説話，就係話，哎呀，我冇辦法啦，我控制唔到啊！我真係好容易嬲啊嘛，我真係好容易貪心啊嘛，我真係好容易鹹濕啊嘛，我真係好容易呢樣嘢嗰樣嘢，我試過好多次啊，但係我控制唔到。我哋唔好再信撒旦講啦，因為咧從一段、兩段、三段、四段嘅經文，我哋睇得好清楚，事情已經成就咗，舊嘅人咧已經死咗，舊事已經過去咗啦。因為個原因咧就係當我哋信耶穌嘅時候咧。如果你睇翻早啲嘅時候，喺創世記，神做亞當夏娃嘅時候係按自己嘅形象做佢噶嘛。咁亞當夏娃有冇罪性噶？冇罪性噶。亞當夏娃冇罪性，佢只有從神而做嚟嗰種嘅神嘅形象，有神嘅屬性。亞當夏娃未犯罪之前冇罪性，但係當佢選擇去叛逆神嘅時候，結果佢裏邊嗰個神性就被罪性代替咗。咁所以咧，
當我哋呢啲其他嘅人由亞當夏娃生出嚟以後，所有嘅世人咧一出生嘅時候咧，生來就已經有罪性。咁啊，所以大衛都講我喺罪孽裏邊生嘅咁樣。咁啊，所以我哋所有嘅人，我哋生出嚟就有原罪，我哋就有罪性。我哋好似咧冇辦法去選擇唔犯罪，只不過咧我哋可能每一個人犯罪嗰個形式唔一樣，但係結果都係犯罪，結果都係我哋冇辦法唔犯罪。但係咧呢啲冇辦法唔犯罪咧，只係可以應用喺非基督徒身上邊，因為當我哋信咗耶穌嘅時候咧，耶穌基督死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死，跟住天父上帝喺我哋信我一剎那，將我哋浸入去基督裏邊，我哋同基督聯合，同釘十字架，同埋葬。換句話講，我哋已經死咗啦。喺呢個過程裏邊咧，神就將我哋從亞當而夏娃承襲而嚟嗰種嘅原罪，嗰個咧壞鬼嘅靈、失效嘅靈攞走咗，俾一個新嘅靈我哋。咁所以咧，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嗰個帶住罪性嘅唔可以唔犯罪嗰個舊嘅靈，神已經攞走咗，係已經將呢個舊人舊人咧嘅意思就係嗰個咧失效嗰個靈，就係咧嗰個咧未信耶穌之後咧嗰啲失效嘅靈，嗰啲罪性帶嚟嗰啲咧行事為人價值觀世界觀呢啲咁樣嘅舊人，當我哋信耶穌嗰一剎那，神已經將佢攞走咗。神已經攞走咗，跟住將呢個所有呢啲咁樣嘅舊人，呢啲舊嘅價值觀舊嘅世界觀舊嘅諗法舊嘅所有呢啲咁樣有罪性唔可以唔犯罪嘅，全部同基督一齊釘喺十字架。我哋同基督一齊釘咗噶啦，已經，但係而且我哋而家復活咗啦。咁所以咧，舊人咧已經處理咗噶啦，舊人已經處理咗噶啦。咁而家我哋喺主裏邊咧，我哋係新造嘅人，嗰陣時嗰啲嘢全部過去晒。咁所以咧，我哋要處理嘅基督徒要處理嘅並唔係要處理舊人，因為舊人咧天父上帝處理咗。我哋要處理嘅就係舊人留翻落嚟嗰啲影響。嗱，呢兩個好大分別嘅。早嗰排咪10號風球嘅，喺10號風球咧，我記得咧睇新聞咧喺將軍澳咧有幾個屋村咧，係咪南咩？即係望住海嗰啲咧。咁跟住因為10號風球咧，哇！啲海啲浪咪打晒入嚟嘅，結果佢成個餐廳點樣啊？浸晒爛晒噶嘛，即係慘不忍睹噶嘛咁樣。嗱，對付罪同對付罪帶嚟嘅效果咧，係兩碼子完全唔同嘅事。就好似咧，我叫你對付10號風球，對付10號風球帶嚟嗰啲風浪，你對唔對付到啊？對付唔到，點樣對付啫？佢連一個衝嘅時候，佢衝咗你都唔知去咗邊啦咁樣。但係10號風球呢個巨浪，呢個威脅已經解除咗啦。神將嗰個罪性攞走咗啦。嗰個罪性就好似10號風球帶嚟嗰啲風浪一樣，洪水猛獸，靠我哋自己搞唔掂嘅。我哋冇選擇唔犯罪嘅，但係神已經將個罪性攞走。10號風球冇咗啦，個風冇咗啦，個浪冇咗啦。但係打風而嚟嗰個餐廳亂撞光咁樣，嗰個影響仍然都有喺度，罪性嘅影響仍然都係喺度。但係而家神要我哋處理，我話脫去舊人，脫去舊人嘅時候，佢話睇清楚，原來唔係脫去舊人，係脫去從前行為上邊嘅舊人。我哋係脫去舊人行為、舊人帶嚟嗰啲影響，以至於咧我哋就係話習慣咗係咁樣去做，習慣咗係咁樣去諗。咁就等於咧，我哋而家唔係要叫你去處理擋住嗰個10號風球，擋住嗰啲浪，嗰啲風浪神搞掂咗。神叫你處理就話，而家嗰間餐廳亂晒路，你執翻乾淨佢。可能辛苦嘅，但係你做唔做到啊？你做到，聖靈幫你。咁所以咧，我哋用我哋搞分清楚。保羅我哋講到就話我哋點樣可以讓人哋一睇我哋咧就睇到我哋係基督徒咁樣一睇到我哋就係天國嘅子民啊！我哋就話我哋要穿上新人，我哋要披戴基督。咁要披戴基督嘅第一件事嘅時候咧，我哋要將嗰啲舊嘅嘢掉咗先，舊嘅嘢掉咗先。記住，而家我哋要掉嗰個，你要處理嗰個，唔好諗住你要處理嗰個舊人。哇！
我個罪性係乜？我真係咁軟弱喎，我真係怕鬼喎，我由細到大我搞好多靈界嘅嘢，涉獵咗好多，所以咧嗰啲靈界真係好真實㗎。我幫人哋睇相睇相啊，占卜塔羅牌全部都好準㗎，哇，好勁㗎真係。只不過你而家去到個地步咧，嗰隻嘢嚟搞我，哇！因為佢太真實啦。我以前見過佢嘅力量，我知道佢超越我㗎，我好驚，我好怕咁樣。但係記住，當你信咗耶穌嘅時候咧，神已經幫你處理晒呢啲嘢㗎啦。神已經幫你綁住咗嗰隻咁樣嘅影響你嗰啲邪靈㗎啦。神俾咗你權柄，可以踐踏蛇同蠍子㗎啦。所以你而家要做嘅，你唔係要頂住10號風球，你唔係要頂住嗰個巨浪，你要做嘅係執翻好你嘅生命。你同隔離嗰個講啊，你一定做得到㗎。Amen，係呢啊。所以咧，讓我哋知道我哋呢個3部曲第一步咧，我哋就要係脫去從前行為上嘅生命嘅舊人，唔好俾啲舊人嗰啲舊習慣、舊思想、舊情緒去影響我哋。就好似頭先Amy 同我哋講，哇突然間冇咁痛啦，突然間哎呀，另外一隻腳又痛添咁樣咁跟住，如果以前唔識嘅時候咧，我哋唔識個聖經嘅真理嘅時候就哎呀真係慘啦，跟住就驚啦，快啲諗下點樣去搞啲乜咁樣。咁越驚咧，嗰啲痛咧就越多。哎呀，中醫唔得，打西醫唔得，睇鐵打唔得乜，搞完一大輪都係越嚟越差，跟住就越嚟越驚。出去救人，出去從前未信耶穌之前嗰啲嘅諗法，從前未信耶穌之前嗰啲無知對神國事、神國嘅嘢無知嘅一啲嘅諗法，出去。如果你好驚窮嘅，點樣出去啊？我唔驚窮㗎，你好驚死嘅，我唔驚死㗎，好怕黑嘅，我唔怕黑咁樣講下就得㗎啦。咁樣第一步。而家個問題就有啲弟兄姊妹第一步都唔做，第一步都唔做，即係等於出去救人佢都唔出去，出去救人影響帶嚟嗰啲影響。以前咧，因為可能真係由細到大咧，玩過好多啲咁樣嘅，涉獵好多邪靈嘅嘢，真係見到邪靈界係好真實真係有能力嘅。咁而家好驚。而家聖經話俾你聽，只要信不要怕。聖經話俾你聽，你裏邊嗰個大過外邊嗰個。聖經有好多好多嘅説話話俾你聽，你有權柄踐踏蛇同蠍子。但係如果我哋一日攬住，我好驚，我冇脱去救人，冇去根據聖經嘅真理就話我唔驚，我大過去。我一日唔脱去救人嘅時候，你可以穿上身人嘅。你即係好似頭先嗰啲你打波打到成身汗，污糟邋遢，跟住同人哋去食飯，咁樣咧你就唔脱去嗰件舊衫，就咁着件新嘅衫落去，好似咧即係坐喺隔離嗰個，哇聞佢，哇！雖然你笠住嗰件衫仍係新衫，但係你裏邊冇脱去嗰個人，仍然都一陣味。保羅教導我哋3部曲，我哋點樣可以讓人哋一見到我哋就見到基督，見到我哋披戴住嗰個新人咧咁樣？第一步脱去舊人，所以你要斬釘截鐵咁樣，就好似頭先 Andy 咁樣，就好似阿 Carol 咁樣。感謝主喺上裏邊因耶穌受嘅鞭傷，我已經得到醫治啦。感謝主。我神俾我個心唔係個膽怯嘅心，係剛強人嘅緊守嘅心，我大過去咁樣。第一步，脱去從前救人，從前行為上面而家救人，從前行為上邊你可能就好驚好怕，放低佢，斬釘截鐵咁樣就話我耶穌基督裏邊，我係新造嘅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呢啲全部都係舊事，全部都係舊人。神已經處理咗啦，10號風球神處理咗，個巨浪神處理咗，唔需要我去處理。我要處理就係話以前嗰啲巨浪帶嚟嗰啲影響，我慢慢執翻好佢。我靠着耶穌必定能夠得勝。不如你同隔離嗰個講啊，靠着耶穌基督你必得勝啊！係咩？呢啲係好，我又要同我個電腦去搏鬥啦。唔係佢又冇咗啊！我已經根據指示咧，就係將佢整到去叫做唔再咩㗎啦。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好，下一張啊，唔該。
咁頭先我哋講到講完咗話脫去舊人之後，第二步咧我就話心志更新。嗱，如果我做翻一個比喻啦，呢個加送嘅嗰度冇寫嘅嚇。咁我記得我以前做管理嘅時候咧，我哋做 change management， 做一個喺個機構裏邊或者公司裏邊帶進去引進一啲管理嘅時候，好基本。我哋話三部曲，unfreeze，跟住咧 change， 跟住 refreeze。咁嘅意思係咩嘢咧？就話如果你想做一啲改變嘅時候咧，你做三樣嘢。第一步咧，你好似你想象下，你而家有條雪條，紅豆雪條。咁而家紅豆雪條咧就整咗去，你倒咗落個帽嗰度係星星樣嘅咁樣。跟住咧，你俾小妹妹話：我唔中意星星，我中意嗰條雪條好似大笨象咁樣，大笨象咁樣。咁嘅時候，如果你想做，你要點做啊？第一步溶咗雪先，將嗰個紅豆雪條咧擺溶咗先，跟住第二步咧就擺到去新嘅帽嗰度，第三步咧先至再去 freeze 翻佢，先至將佢再冰翻佢。咁樣改變都係咁樣，都係三部曲。第一步就係話溶咗佢先。頭先講話脫去舊人，我好斬釘截鐵咁講話，我唔怕，我唔憤怒，我唔貪心，我唔乜，嗰個就係第一步 unfreeze， 就係咧將佢好似溶咗佢先。因為你一日唔溶住佢嘅時候，你就話我就是這樣的，我真是苦啊！誰能夠我脫離呢個取死嘅身體咧？我一日唔 unfreeze， 一日唔做第一步嘅時候，我一日就做唔到第二步，做唔到第三步。我夾硬喺度宣告嘅時候，我就係着住件舊衫，笠件新衫上去，仍然都係一陣除。好，我哋讀一讀第二段嘅經文，唔該，係以弗所書4章17至14節。所以我說，且在主裏確實地說，你們學了基督，卻不是這樣。如果你們聽過他的道，領了他的教，學了他的真理，就要脫去你們從前行為上的舊人。這舊人是因私欲的迷惑漸漸變壞的，又要將你們的心志改換一新，並且穿上新人。這新人是照着神的形象造的，有真理的仁義和聖潔。好，呢度咧有個概念叫心志更新，咁同我哋成日講個心意更新就唔同嘅。心意更新咧，我哋英文叫 renew of your mind， 就將我哋嘅思維去改變。喺心志更新，如果你睇原文咧，佢有兩個字，有個 spirit 嗰個字咧係就個意思就係靈咁解，另一個咧就係嗰個思想咁樣。咁樣咧，如果你話思想嘅靈咧，其實呢個就唔係咁嘅意思嘅，因為呢個靈嗰個意思咧喺原文可以解成態度。即係換句話講咧，你當我哋信咗耶穌嘅時候，我哋學咗好多聖經嘅真理嘅，學咗呢啲聖經真理，我哋有冇讓呢啲聖經真理改變我哋人生嘅態度咧？改變我哋嘅思想，改變我哋嘅情感，改變我哋嘅感覺咧？咁樣用翻頭先個例子我好容易嬲嘅，假設咁樣好唔好啊？咁樣佢一踩到我條尾，我就撳咗個掣，我就發火噶啦咁樣。咁啊跟住咧，我就會覺得我係一個受害人。你估我想㗎？我咁樣發火，我都死好多細胞，係嗰條友衰啫嘛，係咪啊？啱唔啱啊？嗬，係咯，係嗰個人衰啫嘛，咁樣嗱咁我點樣去用神嘅説話去改變我哋嘅態度？態度嘅意思包括我哋嘅情感，包括我哋嘅思維，包括我哋嘅感覺，包括我哋嗰個disposition， 包括我哋嗰個性格咁樣，包括我哋嘅性情。我點樣用？第二步就係我用神嘅話語去改變我個性情，即係改咗我哋嘅人。就好似頭先我三部曲 unfreeze 咗一啲嘢，用咗啲嘢之後，跟住咧就倒咗個新嘅器皿裏邊。呢個新嘅器皿就唔係再係世界模造我哋，係神嘅話語去模造我哋。呢個係世界個樣嘅器皿，呢個係神嘅話語嘅樣嘅器皿。第二步就係心志更新，我哋改我裏邊嗰個態度，讓神嘅話語改變我哋嘅思想、我哋嘅情感、我哋嗰個性格、我哋嘅性情。但好可惜咧，好多基督徒咧，佢哋讀咗好多聖經，背咗好多聖經，宣告咗好多聖經。咁啊，30幾次之後跟咗3年咁樣，咁啊日日都喺度宣告。咁但係咧，佢冇讓呢啲聖經裏邊嘅真理，啲真理嚟過，好嘢嚟過。佢冇讓呢啲真理真係去改變佢哋，改變佢哋個想法，改變佢哋嘅感覺，改變佢哋嘅情感，
改變佢哋嘅性格。當佢冇讓神嘅話語去改變佢哋自己，佢唔容讓神嘅話語去改變自己嘅時候，以前遇到一啲好惡嘅人好唔合理，咁我就好退縮，好似隻鵪鶉咁樣。咁我信咗主之後，遇到啲好惡好無理嘅人，仍然都好似鵪鶉咁樣。又或者以前遇到啲好惡嘅人嘅時候咧，你同佢鬥惡鬥大聲咁啊，佢係潑婦，你係大潑婦咁樣啊。咁啊信咗主之後咧，仍然都係咁樣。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咧，我哋就係冇容讓神嘅話語去改變我哋嘅態度，改變我哋嘅思想情感，我哋個感覺，我哋嘅性格，心智更新就係容讓神去改變我哋。我點樣容讓神去改變我哋咧？用翻發脾氣呢樣嘢嚟講，我俾人踩親我就好嬲嘅咁樣。咁樣咧，以前我裏邊嗰個思想就係話，嗰個人成日都係咁樣咧，咁唔小心；嗰個人成日都係咁樣咧，咁唔尊重我。嗱，我哋以前講過，思想決定我哋嘅情感，情感決定我哋行動，我哋行動決定我哋嘅終局。咁所以咧，個關鍵就喺個思想嗰度。以前我就係話佢激親我就話佢的燈係咁樣，佢成日都係咁樣樣嘅。我唔鬧佢，我唔丙佢嘅時候，佢就繼續去咁樣去傷害我噶啦咁樣。因為呢個思想咧，就由我之後嗰一連串鏟人啊，同佢劈過啊。跟住大家兩敗俱傷啊！嗰一紮咁樣嘅行情嗰種嘅情感行動同埋終局。所以如果我哋要改變，我哋要改變我哋嘅用神嘅話語去改變我哋嘅態度，嗰個起點咧就係由呢一度開始。我哋用神嘅眼光去睇嗰個人。耶穌基督俾人釘喺十字架上邊，佢話父啊，赦免他們，因為他們所作的，他們不知道。耶穌基督示範咗俾我哋睇，我哋可以堅持，點會唔知道啊？有冇搞錯？佢親自釘耶穌基督過，佢親自打耶穌基督過，佢親自將荊棘杯麵擺喺耶穌嘅頭上邊嘅，點會唔知道啊？當我哋堅持咁樣嘅思想嘅時候，我哋就係冇處去救人，我哋就冇心智更新。當我哋有個心意更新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已經。基督如何，我哋也如何。我哋知道我哋已經有 mind of Christ。當你信咗耶穌嘅時候咧，我哋有基督嘅心思，已經有啦。基督點樣睇呢個世界，我就點樣睇呢個世界。基督點樣睇呢個我覺得好衰嘅人，我就用基督嘅眼光去睇呢個好衰嘅人。如果你話唔識，我諗唔到喎，唔使驚，唔使你諗嘅，聖靈會提你。但係第一步咧，你要相信，你要接受，就係話你已經有基督嘅心思。因為如果我話冇啊，我就係咁樣，我點都睇唔到佢真係好衰咁樣，咁我哋就棘死咗喺呢度，我哋就冇去救人，咁你就做唔到第二步。咁我明明好中意大笨象樣嘅雪條，但係咧就個猩猩樣嘅雪條，我就好猛震啦。第二步係用讓神嘅說話去改變我哋，改變我哋嘅思維，改變我哋點樣去睇呢件事情。所以咧，去到呢個位咧，讓我哋搞得好清楚，淨係學神嘅話語，淨係不停咁樣宣告咧，係唔夠嘅。好嘢嚟嘅，係唔夠嘅。我哋一定要將神嘅話語係詩篇第一篇佢話，晝夜思想神嘅話語，變為有福。願意咧，我哋真係一齊去學習，去將神嘅話語真係去真係同神去傾偈。我哋晨間嘅時候，我成日同弟兄姊妹講，去到7點半個時段，我成日同弟兄姊妹講就係話，嗱，你試下嗰個宣告，譬如話因耶穌受過鞭傷，我得到醫治咁樣。咁樣咧，你試下問下自己，好老實咁樣講，唔使話俾我哋聽，你係咪真係完全相信咧？咁樣如果唔係嘅時候咧，我就話你可以祈禱你祈禱到去你可以用悟性，你可以用方言祈禱，祈禱到一個地步，你真係覺得裏外一致嘅時候，你會發覺咧嗰句説話咧已經係成為你嘅一部分。如果唔係嘅時候，如果你淨係念口簧嘅時候咧，嗰句説話永遠仲喺外邊嘅啫，淨係咧念咒語嚟嘅啫。咁所以咧，我哋第二步嘅就係要心智更新，讓神嘅話語去改變我哋嘅態度，改變我哋嘅想法，改變我哋嘅性情。好，最後一步咧就係穿上新人。穿上新人咧，讓我哋好清楚睇到咧，我哋呢度基督講，呢度經文都講到我哋穿上新人。呢個新人係點樣㗎？係照着神嘅形象做。邊
邊個照着神嘅形象做啊？天父冇錯啦，Isaac 都識喎。你諗下係咪？唔係叫你去做個新人喎，唔係你去逼自己做到你自己有仁義、夠公義，唔係你逼自己要去聖潔嗱。但係今時今日咧，好多弟兄姊妹咧係覺得好大壓力啊！係啦，我都知道唔應該亂咁發脾氣嘅，係啦，我都係應該知道唔好貪心嘅，係啦，我應該多啲溫柔嘅，係啦，我應該唔好咁多嘅爭競啦，係啦，咁樣咧就逼自己要去做，逼自己去做啲正確嘅嘢。做到嘅時候咧，你睇下 ，yes 我幾叻；做唔到，我真係冇用。呢啲係咩啊？呢啲係律法主義，呢啲係嘗試靠我哋自己去做一個新人出嚟，做一個公義嘅，做一個聖潔嘅新人。呢啲係假嘅公義，假嘅聖潔。經文呢度講咧，佢就話咧，呢個新人係點樣嘅？係神做嘅，係神按自己形象做嘅，係真嘅聖潔，真嘅公義。我哋靠自己嗰啲係假嘅聖潔，假嘅公義。你點樣去努力逼自己？嗰啲係假嘅聖潔，假嘅公義。真嘅聖潔，真嘅公義，神成就咗啦。同救人一樣。嗱，記住，救人咧，神處理咗，代唔代表我哋唔使處理啊？唔代表，係啦，Isaac都知，唔代表啊！我哋要做嘅，頭先講，我哋要去我哋要處理，我哋處理頭先講過，我哋出去救人啊嘛，處理從前行為上面嘅救人，我哋仍然都要去做。打完風嘅時候，嗰個餐廳好亂嘅時候，我哋要執翻好去㗎，係我哋嘅責任嚟嘅嚇。但係對付嗰個風，對付嗰個浪，我哋自己搞唔掂，神搞掂咗。新人一樣，保羅教導我哋要穿上新人。咁所以你有陣時弟兄姊妹會覺得好混亂嘅，因為頭先有啲經文咧，保羅就命令我哋要穿上，要披戴基督。跟住有經文咗，你已經穿上，已經披戴基督咁樣。喂，究竟我哋已經穿咗定係要穿咗啊？因為要穿咗即係未穿啦咁樣。係啦，咁樣所以喺當中嘅時候，我哋要搞翻清楚，原來咧係兩部分。喺靈裏邊嘅時候，神已經做晒㗎啦，神已經幫我哋做咗個新人，將舊人移走咗。但係咧喺呢個物質世界裏邊先，我哋要有我哋嘅份，我哋有我哋嘅位置，我哋仍然去做，去將嗰個從前嗰個舊人帶嚟嗰啲嘅嗰啲咁樣嘅唔好嘅行為、待人處事嘅方法、錯價值觀，我哋要處理咗佢。我哋要穿上新人，就係咧嗰啲聖靈嗰啲果子啊，嗰啲聖潔啊，嗰啲公義啊，嗰啲恩慈啊，全部都要嘅。但係記住，唔係你去做，你做唔到嘅。你做到嗰啲係假嘅聖潔、假嘅公義，係唯有神先至做到。咁所以咧喺呢個穿上新人嘅過程裏邊咧，有一個咧秘訣嘅，有一個咧心法嘅咁樣。個心法係啲咩嘢咧？就係頭先講咗啦，唔係靠我去做，唔係靠我去做到公義聖潔，而係點樣啊？而係找緊我係從恩典、從關係出發接受呢個恩典嘅意思，就係話我點樣去取用呢個聖仁義同埋聖潔咧？真嘅仁義同聖潔咧，就係個出發點就係話感謝上帝，唔係我揾佢，佢係佢揾我。當我還作罪人嘅時候，佢為我死，佢嘅愛就顯明啦。佢愛我，當我接受佢作我個人嘅救主嘅時候咧，我同佢就建立咗呢個關係。咁所以咧，我出發點咧係關係，出發點咧係我接受神嘅禮物。咁嘅時候咧，你要做到仁義聖潔嘅時候，就唔係靠你自己嘅咯。如果我要做到仁義聖潔嘅時候，就係律法主義。我要做，我信咗耶穌嘅咯。你行事為人要蒙召嘅欣賞值，所以我要做。我做唔到就係我唔啱，我做得到我就叻。呢啲係變咗上嘅律法主義。昔日嗰啲法利賽人都係咁樣，佢哋做好多嘢嘅，係咪啊？呢個就係從律法從律法去出發嘅一種嘅改變。嗰啲係假嘅仁義聖潔。聖經話穿上新人咧，讓我哋搞清楚，新人唔係我哋做嘅，神做嘅，做咗噶啦。我哋星期四嘅課程叫咩話？You have already got it啊嘛，你已經得到啦嘛。神已經將仁義聖潔做咗俾我哋，呢個係真嘅仁義聖潔。我哋係
從呢個關係出發，取用呢個恩典，我用一個感恩嘅心去感謝上帝。上帝，我哋多謝你，你已經俾咗仁義聖潔我啦。用翻頭先發脾氣嗰個例子，我唔係咧逼自己，我係基督徒，我唔可以亂發脾氣。我發脾氣咧就係與蒙召嘅恩相稱，我發脾氣咧就係虧缺神嘅榮耀，所以我唔可以咁做。當你咁樣諗嘅時候咧，你係律法主義，你係靠自己。我哋要點樣做啊？我哋就話感謝上帝。我靠自己咧，我冇辦法咧去勝過我自己呢個與生俱來嘅罪性。但係感謝主，神已經將個罪性咧係完全佢攞走。喺上帝裏邊，舊事過都變成新的了。係上帝咧將我變成一個新造嘅人。喺呢個新造嘅人，基督如何，我喺呢個世界上也如何。感謝主。所以咧喺呢個新人裏邊，我認清楚啦，我唔係再係咧我唔係再係咁容易去發脾氣嘅。我係好似基督一樣，我係柔和謙卑嘅。發脾氣，亂咁發脾氣，奉耶穌基督名你走，唔係我自己嘅努力，唔使好辛苦去逼自己嘅柔和謙卑，而係帶住一個感恩嘅心去領受從神而嚟嘅柔和謙卑。因為新造嘅我根本就係柔和謙卑。我以前無知，我以前咧好似啲外邦人咁樣，對神嘅知識我睇唔到，我唔明白。而家我明白啦，而家我明白啦。我想請敬拜隊。今日咧好簡單，講咗我哋點樣去。上個禮拜我哋講咗話但以理咧佢有一個美好嘅靈性，跟住咧我哋就話喂，我哋都有一個美好嘅靈性。呢個美好嘅靈性係神俾我哋嘅禮物。我哋話要活出呢個靈性，但以理活得出，所以佢好成功。我哋都可以活得出，因為我哋唔係靠自己。神已經做咗大部分嘅工作，我哋要做嘅就係做翻我哋自己嗰部分。但係當我哋做嘅時候，讓我哋咧搞得好清楚，我哋唔係律法主義咁樣去靠我自己，我哋係從呢個關係出發，領受神嘅恩典。我哋相信神已經成就咗。當你咁樣睇嘅時候，你會發覺你會面對嘅唔係10號風球，唔係嗰個巨浪，嗰啲你搞唔掂。你要面對嘅就係執翻好嗰個餐廳，執翻好你自己屋企。